嘿，大家好，我係 Dark Gamer，今日我哋玩 Volleyball Legend。咁你哋可以睇到我用緊呢隻係一個而家目前絕咗版嘅一隻嘢。你睇睇佢哋打到點先，我睇你有冇入錯隊咯。睇下我哋今鋪贏唔贏到啦。係啊。Nice，佢哋連續掂咗4次。排喺排球遊戲規則裏面，你嗰一隊掂過4次波就當失分㗎啦。呢個同真嘅排球玩到做得好似。我去過更加似嗰啲啦。佢哋有個 hard mode，佢係真實嘅排球嘅嗰個規則嚟嘅。好，我哋打一場。嚟啱啱新開，仲好。當時我都係等人哋入咗先。係啊，俾人搶咗位添，俾人搶咗個 C 位添，咁我去呢度。知啲隊友唔好累我得噶啦。同埋我呢隻，我而家用緊呢一隻好特別嘅，就係佢開波嘅時候可以飄一陣飄俾你哋睇。嚟 ，nice。死啦！攞分。係啦，即係好似我咁樣，你望下呢度後排係唔可以喺前排跳嘅。然後如果你喺後排開跳，咁樣跳打落去係冇問題嘅，完全。唔知要想講下呢隻角色有幾勁。呢隻勁除咗勁之外，仲要睇下我哋嘅操作係點嘅。如果操作唔係好好嘅話，就用起嚟唔會太好咯。哇哦，隊友好勁啊！我最似嗰個喺度等緊開波嘅機會。哇哦！連續失誤啊！對面幾時先可以開波啊？冇事，救到。OK，紅色即係佢咁樣，即係佢唔喺呢個場嘅區域裏面個波唔喺呢個場嘅區域裏面。哇，好勁！我隊友都，你俾你睇下飄波，咁實，算唔好知你睇唔得出。唉，冇鬼咗啦，開咗一次啫。有時可能你開咗一次嘅就冇噶啦，好似啱啱咁。輸得好慘。
唉，同埋呢個咧係一個特別嘅，即係我呢隻角色先會有嘅啫。佢有搶波啊，好衰啊！耶！同埋喺呢個 hardcore 嘅模式裏面咧，就好似點講咧，排球比賽咁樣，即係你係唔可以即係如果你喺呢度咁樣，呢度係跳唔到啦。如果你喺出面場內咁樣喺網呢邊咁樣，即係好似咁樣打落去，然後喺得分嘅話咧，咁樣係會算對面得分，因為真實排球裏面佢一定要個波一定要喺個網嘅上面先會有分，輸得好慘我哋。認真認真，唔認真嘅話輸硬啦。好嘢！之後俾你哋睇下，我抽到呢一隻同埋第二隻點講咧，secret 嘅角色，全部都冇俾過錢㗎。見唔到？佢咁樣飛完之後就突然飛向下撞。差少少。我轉隻角色上前排，呢隻就係我講嘅嗰隻。之後俾你哋睇翻 VCR 上前排。OK OK。喂，我求而家喺度要求隊友俾我殺波嘅機會。但係呢種排球規則真係佢呢度你係好難會掂到網嘅，同埋你過唔到網嘅，呢度都係。呢個就冇捉網嘅嗰個規則咯。死啦！對面有兩個勁人添。幾好。越快越好。幾好幾好，呢個幾好。OK 呢個位。
即係佢嗰個訓練嗰個消氣，俾你哋睇下。如果呢一隻我企呢個咁樣打落去會點？要殺啦！要殺啦！要殺啦！佢哋，哎呀！睇下我哋有冇反勝嘅機會啦。雖然我哋係20分嗰個，對。就發現咗佢，我隊友卡住咗喎。艾斯唔好卡住啦，艾斯。冇事冇事冇事。都差唔多到我㗎，冇嘢啦。認真認真。哇！快攻。係啊。GG。嗱，我 show 埋俾你哋睇之後，就俾你哋睇下我抽到嗰兩隻神秘角色嘅情況啦。嚟，俾你望下啦。如果企呢度，就咁樣。哎，太近啦，太近啦。呢邊冇記錯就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咁俾你哋睇下呢隻角色，呢隻佢好酷㗎，你冇黑佢個動作咁樣嘅，係個係咁樣，個波會轉嘅。你睇下佢開波，我知咯，見唔到？佢好似左右瞄一瞄咁樣。好，咁我今日差唔多啦。唔好咁快走住，睇埋我最尾抽埋嗰兩個，我哋下次再見。拜拜。都差唔多啦。